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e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咧就係呢個睇樓團嘅續集啦。咁但係啊，我哋今日睇樓啊就唔係為自己而睇啊，而係幫人睇樓。咁話說啊，我哋就有位親戚啊，將會過嚟多倫多。咁咧佢就一個女仔啦，一個人嚟啦。咁就打算咧同人去合租。咁咧佢就打算咧租個房嘅啫。咁咧今日咧我哋就會睇3間，即係大部分都係叫 downtown 啦，但係唔係 downtown 嘅正中央，係 downtown 嘅邊皮咁上下啦。咁全部都係近聖 Patrick 同埋聖 Andrew 嗰邊嘅。我哋睇下咧多倫多而家市中心嘅合租房咧係咩情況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我哋已經嚟到第一間我哋要睇嘅樓啦，呢個就426 University Avenue 啦，係好氣派，其實咧好似博物館咁樣，但係咧其實係一個公寓嚟嘅。我會覺得似係政府大樓多啲咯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入去睇下啦。第一間咧只需要850蚊，但係咧就需要按金6個月啊，然之後每個月咧都仲要俾月租。大堂嚟講咧可以算係相當有氣派啊！咁仔細咁望咧，其實仲有啲壁畫掛喺度嘅。垃圾房同我哋以前 condo 係一樣嘅，只要撳掣分類就可以掉落去啦。咁入到嚟門口咧就一條長走廊，然之後咧就有個衣櫃咁樣嘅。咁呢度嘅洗手間咧係3位住戶一齊 share 嘅，咁位置唔算好大啊，相信3個一齊共用咧就有困難啦。咁眼前呢個呢，就係所謂租住嘅den啦，咁見到係相當之細，仲要係碌架床啊！眾所周知呢，女仔嘅嘢比較多啊，咁所以呢，都好難擺得晒入去呢間房入邊啦。廚房嚟講就只可以叫有，就唔叫好。好在另一邊呢，仲有一張獨立嘅料理台，風景呢，的確係幾好嘅，因為夠高啊。個廳其實啱啱好只可以容納到 sofa 同埋茶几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而家咧就要去第2間啦。咁但係第2間咧就喺downtown嘅另外一邊，咁就要行30分鐘先至到嘅。咁應該話係海皮嗰邊啦。聽聞呢個 view 咧就會好靚嘅，咁但係其實咧嗰個交通真係唔算好方便。譬如咧我哋而家行落30分鐘啦，但係搭車佢同我講係要29分鐘，咁即係其實你行同搭車冇分別。咁我哋決定就而家行過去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各位，我哋差唔多咧已經到咗第2間要睇嘅樓啊。咁咧啱啱一路行過嚟咧，勁多整路咯。係工程，搞到我哋要兜咗個大圈先過到嚟呢度。所以我哋其實而家已經遲到緊㗎啦。咁但係冇辦法，downtown呢度就真係好難行。咁後邊呢度咧就我哋要睇嘅樓啦。咁咧就要等人落嚟接我哋啦。目前呢度咧就垃圾嘅味道，係啦。但係呢度係冇垃圾房啦，冇垃圾車啦，我唔知啲垃圾喺邊度嚟啦。咁但係目前咧呢一個位咧，相對上係比較靜嘅，即係咧啲車唔係大街嘅車咯，相對上喺呢個旺中大靜嘅地方。同埋隔離就起正隔離嗰度就有超市咯。但係係啲好貴嘅超市啊，當然係。咁我哋上落去再拍啦。咁第2間咧月租啊只係1100蚊，咁一次過咧就要俾7個月租，但係頭半年咧就唔需要再俾租啦。咁大家見到咧呢個den咧就非常之光猛，而且可以擺到一張雙人床啊，仲有足夠嘅位置咧可以擺多張電腦台添啊。咁雖然呢間屋咧都係3個人合租，但係啊因為有套房嘅關係啊，客次啊只需要2個人去 share 嘅啫。廚房一樣有2張料理台，而且個露頭啊都大好多啊。個 view 啊只可以用誇張嚟形容啊，因為啊已經可以望到湖邊啊。但個廳 size 咧其實係超大啊，而且兩邊啊都係落地玻璃啊，所以勁開揚，仲贈送埋一個細嘅 balcony 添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已經睇完第2間啦。咁感想咧地方好大啦，咁間房都大啲嘅。光線好充足啦，咁住落應該都唔錯嘅，我覺得。不過問題就係唯一就係方唔方便，因為佢話呢度都要行10至15分鐘咧先至有，先至翻到去Subway。一係就搭 streetcar 啦，就可以轉翻呢個Subway啦。呢間咧係1100蚊1個月嘅，咁所以我覺得還可以嘅，因為佢嗰個den咧實在比第1間咧大好多。第2間呢個den咧係第1間嘅3倍大咯。同埋佢本身預設咗燈啊，喺頭殼頂都光猛嘅，就唔需要自己再買燈咯。床咧好似係 queen size 嘅床嚟，咁而且爐頭啊嗰啲咧都好似係好啲啦，叫做個空間感比較大啦，你煮嘢食嘅地方都比較多咯。啊，同埋佢有呢一間，第二間佢有 show 埋俾我哋睇佢嗰啲clubhouse 嗰啲設施啊，譬如有2層 dream room 啊，有勁大嘅泳池啊，跟住佢話仲有一個汗蒸幕咯，咁感覺上嘅配套都比較多。咁佢嗰個1000幾蚊嘅價錢都好似好抵咯，比較抵啦，都唔係好抵啊，係比較抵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行緊過去第3間，咁其實我哋已經遲大到啦，因為咧啱啱個租客咧就遲咗落嚟接我哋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第3間啦。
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咧，我哋已經睇完第3間啦。咁咧，因為入邊咧就唔俾拍片啊，因為咧入邊仲有人住緊啦，亦都好多私人物品。其實就係位於2樓嘅一間房啊。呢度就係 house 嚟嘅，就唔係 condos 嚟嘅。咁但係佢就租其中一層嘅一間房咁樣樣啦。咁2樓咧就總共有3個女仔住啦，咁就開放式廚房，咁就一個 L 型超細嘅廚房啦。2樓咧嗰個開放式廚房有個問題就係佢個煙霧警報就喺頭殼頂，所以你係絕對唔可以煎同埋炒啊，應該只可以烚咯，係啦。同埋就係佢嗰個廚房喺正樓梯口，即係如果你咁啱煮嘢食啦，有人翻屋企啦，咁你就要避一避咁樣樣咯。同埋佢嗰條樓梯都幾窄下嘅，供一個人去行咯。咁啊，所以就係大概係咁樣啦。咁廁所咧都係3個女仔共用嘅。咁間房咧就同第2間咧嗰度差唔多大嘅，有窗，有衣櫃咁樣咯。咁但係有窗嘅代價咧就係佢對住呢條馬路。咁呢條馬路咧唔算多車，但係有車經過就一定聽到，就要有少少取捨啦。咁同埋呢度咧係真係呢個係最貴，1250蚊押一租一嘅。但係問題你嗰個每個月俾嘅租金咧都相對多。咁同埋呢一度咧2樓就係租出去㗎啦，1樓就係 host 即係房東自己住嘅。地牢咧就再另外租咗俾另外2個男嘅留學生啦。咁但係咧好處就係佢每一層咧都係獨立嘅門口入嘅，咁所以就唔擔心你會同其他人撞到啦。呢個洗衫咧就比較特別，呢度咧係用 Cons Luxury 嘅，房東咧就會提供呢個投幣式嘅洗衣機，咁洗一次衫咧就3蚊，乾一次衫都係3蚊，咁其實都我就覺得相當之貴。6蚊洗一次衫，但其實你出去出邊嗰啲Cons Luxury 咧，其實5蚊你就可以洗衫包乾衣咯。呢度洗衫仲貴過出去洗咁樣，咁你問我咧，我感覺上咧呢度個房東都賺得幾盡下，1200蚊一間房咧，咁佢上面2樓咧即係收緊3800蚊嘅咯，差唔多成。係啦，仲要計埋地牢2個男仔，地牢可能會再平少少啦。我當你1000蚊好未？2000蚊，咁即係淨係收租咧，佢都收5800蚊咁上下，即係6000蚊啊！成間應該就係靠呢個收租揾食嘅。咁呢一層樓咧喺市中心租，我諗最貴可能都係4-5千蚊咁樣。講緊成棟啦嚇，我覺得都賺得幾盡下個房東。房東咧仲設立咗好多條件咧俾租客嘅，保障啲女仔。咁咧第一咧就唔可以有任何男性出入啦。第二咧，你每個禮拜只有2日嘅機會咧，係可以帶女性嘅朋友過嚟玩。就係咧，女性嘅朋友咧係10點前就要過主啦。唔可以喺間房度做運動啦，因為佢話驚嗰啲同埋木板嗰啲會跳兩下會爛啊，嘈到其他人啊咁樣樣咯。要洗衫嘅話咧，因為要經過佢哋1樓啊，咁咧就要提前通知佢啦，或者你要自己出咗間屋。然之後咧，行後門。你問我咧都幾多規矩下，似係宿舍多啲咯。即係個 host 似係社監，但係要收你1000幾蚊嘅社監。咁咧我就覺得住得喺度都能人所不能。佢話咧有一個女仔住咗4年，另一個女仔住咗2年。Target 係想租俾留學生，但係你又 set 個租金咁貴，留學生真係有錢俾咩？就係留學生先有錢俾，因為有父母幹。冇錯，咁咧所以我就個人唔推薦嘅，雖然咧最後都唔到我哋去斷定噶啦。咁今日嘅幫人睇樓之團就係咁啦，咁俾大家有個認知，究竟如果同人合租嘅話，係會乜嘢一個情況啦，同埋合租嘅租金大概係點？就係咁樣，下集見，拜拜。